人生旅程咧就唔係淨黑係白嘅，譬如負面嘅，中意揀啲負面去睇嘅，佢講嘅係啱㗎。咁但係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負面㗎嘛。咁而我咧就選擇正面嘅，機會係自己揾出嚟嘅，我控制唔到身邊人，我唯一可以控制嘅咧就係我自己嘅啫。大家好，又嚟到我哋新一集嘅 Why Struggle 啦。咁啊，今次咧好開心啦，我可以邀請到葉雲開先生啦上嚟，阿 Cliff 啦作為我哋嘅分享嘉賓嘅。咁啊，一直以嚟我都好想invite 阿 Cliff 上嚟噶啦。咁所以咧今日就好榮幸啦，可以同你做下分享啦。嗱，咁其實我同阿 Cliff 咧，我哋都同我哋之前嘅一集咧 Justin 咧都一樣，我哋有個 club 叫 Monday Club。咁我哋就喺 through 個 Monday Club 咧，我哋一齊識啦。咁啊，亦都係 through 我哋嘅會長啦 Haley 啦，係咪？咁我哋都識咗大約都有成差唔多2年啦，不經不覺2年啦，係咪啊？咁啊，我哋初頭一位朋友啦，甚至而家今時今日咧，其實我同阿 Cliff 咧，大家一齊我哋開咗一間家族辦公室，咁希望可以為客戶啦去服務，幫到佢哋解決到 solutions 啦，係咪啊？嗱，阿 Cliff。咁啊，真係我一直以嚟咧都好想邀請你上嚟同我哋分享㗎啦。點解咧？因為咧，我哋成日咧見到阿 Cliff 咧，唔係喺食飯咧，就喺報紙，再唔係訪問㗎啦。成日上電台訪問，成日上電視嘅呢條友。OK， 咁啊，所以咧今日好難得咧，我真係邀請佢上嚟啦。不如咁啊 ，Cliff， 咁啊，除咗我介紹你，不如你自己介紹你自己啦。喂，首先多謝阿 Ben 啦，即係邀請啦，我覺得好開心今日有機會同大家傾下偈啦。咁啊，簡介下自己先啦，咁啊，我依家咧其實就同屋企人成立咗一個即係一個家辦啦，都係咁係一個用個 term 我哋叫 single family office 啦。咁我就主要負責投資嗰方面嘅。OK， 咁同時間咧，其實我哋都有自己一個持牌嘅投行啦。咁做一啲投行嘅業務，包括就同人搞上市啊、併購啊等等。因為本身我生平就都做咗超過20年多嘅投資銀行嘅。咁而我喺做投行之前咧，其實我就做審計做 audit 嘅，咁所以我就係 CPA 出身啦。咁至於你剛才講話啊，點解我會係即係都有多嘅媒體嘅報導咧？咁因為我係今年嘅澳洲會計師公會大中華區嘅分會嘅會長，咁啊，我今年就代表公會其實都做咗好多不同嘅媒體訪問，可能涉獵嘅題材可能會有啲譬如家辦啊等等，香港嘅資本市場等等，咁所以今年就會比較常見到我嘅，可能係報章或者係一啲電視等等啦。咁啊，希望我有一啲即係我哋工會或者我本身自己嘅一啲嘅認識嘅嘢咧，都希望可以幫到香港，幫到社會啦。大概係咁嘅情況啦。嗱 Cliff 其實咧我哋好多觀眾咧，可能甚至我自己都好想了解嘅就係以呢一個咁好嘅 background 啦，去到外國讀書啦咁樣。咁其實好多咧都去到外國之後就即係唔係好想翻嚟嘅啦。咁點解你會選擇翻嚟香港嘅？其實咧，我去外國讀書，我就講一講啦。我去咗芝加哥大學讀MBA 嘅。咁嗰陣時，其實我去讀嘅時候，其實講真，我從來都冇諗過喺嗰度美國做嘢嘅，或者喺華爾街啦，即係好多時候，因為我想做 investment bank 啊嘛。因為嗰陣時我就想去美國就學下即係美國嗰啲武功啦。因為我覺得我由細到大喺香港讀書，咁但係我覺得喺外國地方都有另外一個體驗嘅。咁所以我都好嗰陣時我好努力啦，去考入間一個叫做全球知名嘅學校啦，咁我亦都好高興入咗。咁但係其實我嗰陣時去完之後，即係去讀書嘅時候，我哋中間揾暑期工，甚至乎揾個 full time job。其實我從來都係諗住返香港。點解咧？因為其實我覺得我始終係一個中國人啦。咁你要知道自己嘅定位咯。咁我覺得可能如果喺華爾街嘅，我會揾到工，我相信。咁但係去到好頂嗰啲位置係咪輪到我咧？我唔敢肯定喺嗰陣時。咁我因為我始終又係中國人啊嘛，翻嚟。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其實我係08年畢業嘅，咁嗰陣時好多即係都會國內好多，譬如話資本市場或者 IPO 啊，或者併購都係好蓬勃嘅。咁啊，但係後來其實有金融風暴，不過後來都冇問題，都過咗啦嚇。咁但係嗰陣時就其實從來都諗住，首先自己係中國人，呢個定位會好啲翻嚟中國香港或者亞洲。咁另外亦都覺得係有多網絡啊等等啊，都係呢度會容易更加 build up 嘅。所以that's why我依家都譬如識到你啊，識到我哋剛才講嘅希利等等。都係我覺得我係到依家我都覺得我呢個決策係啱嘅。咁點解當初你會揀會計呢個行業咧？
咁其實好多㗎嘛，金融裏邊。係嗱，其實咧點解揀會計？嗱，首先我覺得我自己計數叻嘅。咁但係嗰陣時好多即係好多啲大學嘅或者係預備諗住大學嗰啲，當然都即係後生啊，都唔知自己中意啲咩嘅。咁首先我好肯定我自己計數叻嘅。咁另外咧，咁我發覺會計就可能比較百搭啲嘅項目啦，即係你做任何生意或者財務、投資等等，你會計一定有用嘅。當然你係咪長遠做會計就睇個人嘅喜好啦，咁但係你學咗呢個基本功，因為對我嚟講 ，accounting is the language of business。咁所以你學咗啲基本功嘅話咧，就好似少林寺咁啫嘛。你學得基本功嘅，咁你到時去邊度打天下，都應該點都有啲用嘅，我相信。咁嗰時就係咁樣決定啦。咁到依家其實我都覺得我自己嘅選擇係啱嘅。咁因為其實譬如話我依家做投資啦，咁好多時候我都係睇因為睇數嘅。咁你又或可能睇間公司嘅究竟我哋成日都講叫 due diligence 盡調啦，你要睇間公司究竟佢嗰啲財務報表啊，又或者你要幫啲公司做啲預測做話，喂，你間公司預計好精彩嘅，咁有幾精彩先得㗎？咁我哋要量化啊嘛，咁即係要整個 projection 啦，即係預測啦。咁呢啲都係其實喺我多年嚟喺由會計甚至乎之後中間做投行啦、投資銀行啦，我幫好多公司上市。咁都係嗰句嘢，都係要做睇好多數啊！你要解釋俾聯交所聽、證監會聽，或者投資者點解啲數係咁樣轉變啊？有咩亮點啊？或者睇完啲數分析之後，點解邊啲有位值得係我哋要留意啊？點解我哋嘅毛利率好人哋，或者佢哋差過我哋啊？或者做好多 benchmarking。咁其實呢樣嘢到依家我都覺得我嗰個 CPA 或者我會計嗰個knowledge 咧，其實係深深地枕住都係幫緊我，而我相信呢樣嘢喺 future 都繼續幫我喺我嘅工作嘅實踐裏邊咯。嗱 Cliff 咁想問啊，你就做咗好多唔同嘅算係有唔同嘅行業啦，由會計接咗去投行，而家甚至自己幫屋企嘅single family office 啦。喺個過程上邊咧，你覺得你最大嘅困難或者面對到個一次嘅可能一個問題，你會係啲乜嘢？而你當時候你點樣去處理而係跨過嘅咧？嗱，我諗喺人生裏，因為我都做咗20幾年嘢，咁好明顯有唔同嘅問題啦。咁我覺得有陣時喺個 career 裏面咧，有陣時會覺得自己有啲樽頸位嘅，咁又但係又唔知道應該點樣走喎。咁同時間亦都可能會有個自己慣咗自己 comfort zone，咁你又唔係好慣跳出自己 comfort zone 喎。咁譬如話，即係嗰陣時，我由做審計，想去做投資銀行，又或者想由一個即係想去一個我哋叫做 bulge bracket 啦，即係投行界，即係大行啦。咁其實好難嘅。咁但係咁後尾點咧？咁我就選擇係辭咗份工去芝加哥大學讀 MBA。咁因為呢個係全球頂尖嘅商學院之一啦。咁好多即係嗰陣時睇翻，其實如果你畢業咗，我哋好多啲畢業生都去到即係大嘅投資銀行嘅。咁嗰陣時我後尾當然我入到啦，咁但係你要緊記我到 rewind 翻個條帶嘅時候咧，我去嘅時候我唔知之後發生咩事情噶嘛。咁所以可能我自己嘅性格比較唔怕冒險啦。嗱，其實我個名都有啲危險啊，叫 Cliff 啊。咁但係我性格即係，所以咁你改 Cliff 啦，不如你改 Cliff 呢個名係咪因為你就係中意 take risk， 而你就改自己嘅名叫 Cliff 咧？定係咁啱得咁巧咧？嗱，我覺得都唔係咁啱得咁巧嘅。嗰陣時呢個名點嚟咧？其實係我細個時候咧，我同家姐喺度傾偈，跟住我同我家姐講話，你可唔可以幫我改個英文名啊？咁樣。咁後來我記得我家姐俾咗幾個俾我揀嘅，但係我好快已經揀咗 Cliff 呢樣嘢。即係from hindsight，我覺得其實咧，我係一個中意冒險嘅人。嗱，不過咁冒險唔代表你好魯莽地去衝，OK？冒險嘅意思你可以係好有謀略嘅，你可以有計劃嘅，甚至乎咧好多時候我發覺喺個人生旅程裏面咧，其實好多嘢當你跳出一個 comfort zone 嘅時候咧，你當然你之前可能有個大山睇唔清楚，但係當你跳過嗰大山嘅時候咧，你其實我成日會覺得豁然開朗嘅感覺，就好似一個懸崖，你去到最頂嘅時候，其實你睇嘢係好風光，係可以好華麗、好靚嘅。
咁所以其實呢個可能係我骨子裏嘅性格啦，所以嗰陣時我揀名嘅時候都好自然地揀咗呢個名。咁而我又覺得呢個喺我人生旅程裏面咧，其實都係一個不斷咁 remind 我自己嗱。不過緊記啊，你要係有謀略地去 take risk 㗎，唔係魯莽地啊，呢個好關鍵嘅。OK，咁going back to 剛才講嗰個即係嗰啲 hurdles 啦嚇，譬如話我嗰陣時去美國讀書，咁其實我對自己好有信心嘅，因為同埋咧嗰陣時咧，有陣時我發覺人生旅程裏面咧，你好多選擇咧，其實可能係未必咁好嘅，因為我發覺好多人咧都有選擇嘅困難症嘅，太多根本揀唔到啊嘛。係啦，咁嗰陣時我點樣咧？好簡單啦，我辭咗份工，直接去咯咁樣。係啊。咁我嗰陣時就當然我去嘅時候，希望去到揾到一份更加好嘅工啦。咁但係因為我現嘅工已經辭咗啦嘛。咁但係我嗰陣時諗嘅時候，因為其實我讀完書，咁你係收到個 admission 之後先辭啊，定係辭咗先至？問得好，我係收咗 offer，然後先至辭職嘅。但係嗰陣時個老細咧係好戥我高興嘅，佢好明白我點解辭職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嗰陣時辭職 full time，即係裸辭咁嘅款啦。咁但係其實我嗰陣時深信，就算我揾唔到啲我最心儀嘅工，我點都會揾到啲一啲 OK 嘅工嘅，我會覺得。咁所以嗰陣時我係進可攻，肯定退亦都可守嘅。咁但係當然亦都好好彩啦，就即係去揾到我心儀嘅工啦。但係有陣時我嗰陣時係辭晒職，跟住話一條路唔使諗嘅，即係有少少 corner 咗自己嘅位咧，係得條直路，咁你咪心無旁騖去做咯。有陣時多選擇可能未必好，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喺 Cliff 度咧聽到一樣嘢就係咧，頭先你講啦，就係 risk taking。但係一定要有謀略，一定要有 strategy， 你先至 take 呢個 risk。但係我覺得背後我仲聽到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咩咧？其實有好多人咧把口就話知我要 take risk 嘅，然之後成日就會講話，我冇咁嘅機遇，或者我冇咁嘅background，甚至就話我未必得。我覺得咧唔係嗰個人唔得或者冇機遇，即係我覺得環境我哋控制唔到。但係頭先我好喺你身上好聽到就係咩咧？你對自己有自信，我覺得呢個好緊要，係你要 believe 你自己而家所做嘅嘢，而你要 believe 自己呢一個嘅decision， 甚至你要 believe 你自己 plan 好咗嘅呢一個嘅 strategy， 從而你 take 呢一個 risk 係好唔同咯。係啊，頭先我就聽到呢一樣嘢，我覺得呢個真係非常之緊要。阿 Ben， 我非常同意你呢個 summary 啊。其實咧，我對自己係好有信心嘅。咁同埋我諗，除咗信心之外咧，當然你有好多個準備啦。你好立體咁樣諗，究竟有冇即係剛才講進可攻係咪退可守先 ？OK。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你個思維模式咧，其實都要正面嘅。咁其實好多時候咧，我發覺咧，即係呢個世界咧，其實係一個，我覺得係個 spectrum 嚟嘅。有好嘅事情發生緊，亦都有差嘅事情發生緊。有啲人係好正面，亦都有啲人係好負面。咁正面嘅人，我覺得負面人係錯嘅；負面人覺得正面人錯。但我覺得其實佢哋全部都啱嘅。咁只不過咧，人生旅程咧就唔係淨黑係白嘅。咁佢哋中意揀，譬如負面嘅，中意揀啲負面人睇嘅，佢講嘅係啱嘅。咁但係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負面噶嘛。咁而我咧就選擇正面嘅。機會係自己揾出嚟嘅，你講得好啱。我控制唔到身邊人，我唯一可以控制嘅咧就係我自己嘅啫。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覺得可以做嘅話咧，我就會去做噶啦。咁當然有啲我要人哋幫手嘅話咧，我用行為證明我個誠意，希望佢都亦當然我做嘅係正事啦，唔係做壞事啦，亦都係正事嚟嘅，令到希望身邊嘅人會明白。當然啦，我做晒所有嘢，人哋都可能明白。人哋明白亦都唔可以，唔代表佢會配合，唔緊要，但起碼問心無愧先啦。所以永遠都係要 focus 一啲你可以控制嘅嘢，同埋你要 in good faith， 同埋你同埋做嘢要共贏咯。好多時候點樣你令到人哋可以幫你咧，係因為大家共贏咯。即係所以好多時候冇嘢嘅呢個世界，即係譬如話做嘢蝕底。譬如話我以前做 audit 或者做 banking 或者做依家iBank 或者係 family office 嗰啲嘢，其實人生旅程點解會有？我覺得係貴人好重要嘅。咁點解會有貴人咧？其實點解有啲人會富碌啲咧？其實冇係咪富碌嘅有原因嘅。我覺得係富碌或者幸運係有原因嘅，可能係因為佢根本從來都係唔介意蝕底。你肯蝕底，有機會可能得到嘢係多過
你蝕底嘅嘢。嗱，當然亦都可能你蝕底嘅嘢，永遠都係付諸落西冇問題。但係諗嘢唔好諗得太過複雜。總言之就做好自己可以控制嘅嘢，唔計可以蝕底咪蝕底咯，同埋對自己有信心，同埋諗一啲正面嘅嘢。啲正面嘅嘢會就會翻嚟。嗱，我起碼我做咗咁多年，我見到係咁嘅情況。唔係，其實我都好相信你咁講嘅。點解咧？因為嗱，其實我知道啦，你啱啱正就自己成立咗一個 fund 啦，一個 family fund 啦，咁同埋幾個 family 一齊 group 埋一齊啦。正係呢段時間啦，因為呢段時間其實大家都好睇到香港，甚至成個大圍經濟就係覺得好差嘅，即係覺得好似冇乜機遇，甚至大家睇香港覺得香港已經完了，係咪？但係你唔係喎，你而家係真係去成立一個我哋香港本土嘅 fund，甚至有好多嘅 investment 都可能喺本土上邊。咁你話你好正面啊，好明顯你好正面做咗呢件事啦。但係當初你點樣去令到你哋嘅 family， 甚至呢幾個 family 去肯去做呢一樣嘢咧？而你做呢樣嘢，你要出去 sell 噶嘛？你又點樣去嚟大圍去點樣去接受你呢件事係正面方向咧？咁我又想聽下嗰個背後啲理念啊、心得啊咁樣。唔係，首先我諗嗰個信任 trust 好關鍵嘅，即係我好多謝即係我屋企人啦，我好多謝即係我同埋我諗我一直都係用一個正向嘅態度去對待別人啦。其實我覺得點樣可以匯集幾個一個好 decent 嘅 Hong Kong family， 其實本身我哋都係識咗一段日子嘅，即係唔係無端今日碰面嗰啲嘅，即係經過好多年嘅浸淫，同埋人哋可能會識我屋企人或者識我，又或者佢會識好多我身邊嘅人，都會聽到好多。身邊嘅 comment on 我或者我哋屋企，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就係要個 trust。你有 trust 嘅話咧，其實好多嘢可以講到；冇 trust 嘅話，其實就即係有啲嘥氣嘅。咁好啦，點解會有 trust 就都係嗰句咧，正向啦。要共贏呢個心態。咁呢個第一點啦。咁第二樣嘢咧，其實我覺得會揀一啲大家，即係我哋咁好，點解好彩揾到5個 families 咧？咁因為我會揾。大家共同喜歡嘅嘢，嗱，每個人咧會有唔同嘅喜歡嘅，好正常嘅啫。咁可能我哋中意 A、B、C， 咁啊佢又中意 C、D、E， 跟住另一個C、F、G 咁樣 whatever 啦。咁但係我哋發覺咧，我哋成立嗰個分咧叫 private credit 私募信貸啦。我哋 private credit 咧係咁多人都中意嘅，同埋大家一直都做開嘅。咁我就覺得，我就永遠揾一啲。easy start low hanging fruit 揾個最易嘅切入點先，因為永遠第一由0至1係永遠係最難嘅，但係由1至到2、3、4、5、6其實會越嚟越順嘅。咁我就覺得不如揾一個即係大家都喜歡嘅東西啦，大家知道自己做咩啊嘛。咁同埋即係咁，所以咧呢個就我哋揾咗一個 private credit， 亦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哋都即係我哋合作無間，so far 都好開心。我哋成立咗啦。咁另外就話我係一個即係講翻宏觀少少啦，即係大家會唔係好睇好香港。但係我係一個數佬嚟噶嘛，我 CPA 出身噶，我好睇數據。其實我成日都同人講，其實如果睇翻數據，香港嘅數據，香港嘅金管局成日都有講，其實佢即係我哋譬如我哋 M3 嘅數據係點？其實就算之前話咩走資咧，其實香港嘅 M3 不嬲都係越嚟越新高嘅。即係好似我剛才講嗰句，啲人話有走資，咁但係理論上你咪應該講緊入資咧？嗱，客觀上係你即係。出資入資個 net 先至係對個 net 嘅 increase 噶嘛，係啊，或者 net decrease 噶嘛，但係數據除非你話根本佢啲數假嘅啫，我冇嘢好講啦，我當佢堅嘅先啦。咁個數據係不斷咁升噶嘛，咁即係其實入資多過走資啦。咁所以啲報道話走資係嗱，阿基佢啱嘅喎，但係你咪應該講埋入資咧，即係講緊邊個對我講句，要講嘢要 complete， 唔好講啲唔講啲。咁你睇晒所有嘢，你唔中意乜 decision 話我都覺得香港好差唔緊要嘅，但係我覺得要睇晒 full picture， 咁你咪 make your decision 咯，因為人生係你自己噶嘛，你中意好暗淡咁過有一日。好開心咁有一日人生係你自己嘅，我好 respect 每個人士嘅諗法。咁可能 going back to 剛才講啦，因為睇翻數據，其實香港個M3 係新高，但係點解最又覺得話經濟差咧？因為定存都係新高嘛。咁以往嚟講，我揾啲獅子銀行嘅，我 no brainer 唔利息嘅，喂，我梗係唔做嘢啦。咁但係咁又咁啱依家即係最近大家見到啦。喂，依家開始減息咯，
咁過往嗰個禮拜就大家好瘋狂啦，升咗好多千點啦咁樣。咁你又點睇咧？因為對我嚟講好合理嘅，因為都話咯，香港係好有錢㗎咯。咁同埋另外一樣嘢，你睇翻股票嘅話，其實係好低嘅。咁跟住依家有啲政策出嚟嘅，香港買或者外國啲人唔係買，咁對我嚟講唔係一個即係好奇怪嘅事情。咁但係都 going back 咗嗰句啦，我就會好睇客觀嘅數據。即係好多時候每個人咧會因為自己嘅主觀情感咧會影響自己嘅決定啦。係呢個係人之常情嘅，但係有陣時咧要 take a step back。數據唔呃人嘅 ，OK， 佢啲零情感嘅，咁我咪睇翻數據咯。我發覺原來香港係都仲係好多錢嘅，不過定存高咁，所以香港就好似好有錢嘅人，但係唔使錢咁 OK 咯。咁但係你要緊記，好多時候咧啲投資咧。就係你因為信心嘅問題，我成日覺得信心咧係可以 overnight 改變嘅，你可以 overnight 轉好，亦都可以 overnight 轉差。但係咧，你有唔有錢咧？你係唔可以 overnight 變有錢啊！當然你可以變 overnight 變到即係冇錢啦嚇，你自己瞓晒佢可以好啲啦。咁所以香港你因為好有底氣嘅人，如果你係覺得係有信心嘅話咧，你可以突然間係好積極去做一啲你覺得應該嘅嘢咯。咁所以即係我會結合翻一啲好數據，我好多時候我係中意睇數據多。唔係我都好 believe 嘅，我成日都會同我同事同我身邊嘅朋友講咧，我數據一定唔會呃人。係啊，即係做任何嘢數據真係冇啱人。而我覺得好特別地咧，即係頭先你所講啦，我哋睇大圍經濟就會睇數據啦，係咪？但係我覺得人冥冥中咧就唔會識睇自己嘅數據。頭先你講一樣嘢，香港好有底氣。其實我好少聽人講嘅底氣，即係用香港嚟形容，即係我哋只會用人嘅啫嘛。其實好多人咧，我覺得咧，佢哋自己就係唔識睇自己嘅數據，同埋成日都會講啊，喂，你做人要有底氣。咁啲人咧就會成日問嘅。咁咩叫底氣啊？我冇底氣啊！其實唔係，我覺得個個人都有底氣，而係你有冇睇清楚而家你自己手頭上你有啲乜嘢嘅子彈，你有啲乜嘢嘅能力，你識做啲乜嘢 ？OK， 甚至你有啲乜嘢做咗出嚟，你係有結果嘅，你有冇好 lay out 佢出嚟擺喺度，從而去睇呢？係咪啊？睇完之後睇翻個大圍環境，從而好啦，原來你覺得而家個市場唔好，甚至即係你覺得你係人生去到樽頸啦，你想 make a change 啦，你想跳出嚟嘅時候，咁呢啲嘅底氣，呢啲你自己嘅數據，咪就係作為你嘅 backup 咯，從而你睇下一步咯，就等於頭先你而家講，好好啊，即係而家就係知道原來我哋咁多錢喺度，係咪啊？大家其實唔係冇 bargaining 冇 buying power。係咪啊？只係我哋係咪去到一個位，我哋覺得值得去入市？係人一樣啫嘛。你想知道你自己要 make 呢個 change 啱唔啱啊？你咪就係睇你自己嘅底氣咯。你而家揸住啲乜嘢咯？而覺得個機越，其實我覺得咧 make change 係環境越差，其實你自己揸住嘅底氣越好咧，其實係先至係更加要 make 呢個 change。OK， 但係好多時調翻轉啲人就唔係啦，淨係睇咩啊？呢個 opportunity 好，呢個機遇好，有着數，係好去做啦 ，make change 啦。但係咧，你有冇望過你自己揸住啲咩？而你 make 呢個 change，嗰個 change，你係咪真係一個大嘅機會嚟咧？係咪真係一個大圍環境嘅低位嘅時候，而呢一個產生嘅機會而入咧？我覺得好多人都唔係咁諗，從而一轉一變，點不知隔咗一段時間，初頭一定 happy 嘅，但係做一段時間，你就發覺你後悔啦，係啊，你因為你冇嘢數據去 back up，令到你自己係咪真係點解？因為有時候我覺得咧 make 個 change 咧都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咧唔係你 make 呢個 change，你覺得底氣好盛咧，你就覺得啲嘢一定係正面發展嘅。通常你一 make 個 change 咧，一定好快咧，你會面對第一個難題，係啊，因為呢個環境一定係俾考驗你成件先可以成功噶嘛。就喺考驗嘅期間，你有冇呢啲咁嘅底氣數據去 back up？點解我要繼續行？點解要行咯？我唔知你認唔認同？我非常同意阿 Ben 你嘅説法，即係其實底氣就好似一個人自己嘅 CV 咁啦，即係你點樣儲字或者自己子彈啊，咁可能係你個一啲學術嘅有啲工作經驗等等，咁但係即係嗱 take a step back，我諗 fundamentally 點解有啲人會更加用翻你個 term 啦，即係好有興趣去
或者個 drive 或者個團火去增加自己底氣。我覺得就係同佢個諗嘢個正向同埋負面咧係我自己覺得有關嘅。即係歸根究底，點解嗰啲人咁中意增加自己底氣？有啲人中意躺平咧咁樣。咁如果佢覺得自己未來係好光明嘅話咧，咁可能佢嘅動力去增加底氣咧係會更加強嘅。嗱，當然啦，點樣即係如果喺我層面嘅話咧，點樣增加底氣，我就會諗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邊啲嘢係我自己中意先。嗱，你做一啲你開心嘅嘢，令到你做咗之後增加底氣得嚟咧，你又唔覺得其實係好專注去做，就好似你擦洗面咁嘅款啦。啊，呢個最 ideal 嘅。咁譬如話我自己剛才講啦，點解讀會計？因為我計數叻咯，我要多謝阿爸阿媽。點解我計數？我唔知喎，我媽生出嚟或者我爸生出嚟。不過我就既然有咁啊，唔好嘥啦咁樣。咁所以你叫我計數好簡單嘅，叫我讀會計都好簡單嘅，對我嚟講。咁即係所以其實要同我計數啫。咁但係有人可能係畫公仔叻啊，乜都唔緊要。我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個天生我材必有用，我幾深信呢樣嘢嘅。咁但係關鍵點就係你有冇了解自己揾出嚟啦。咁好啦。嗱，呢個就係第一樣嘢，就係你自己強嘅地方啦。另外就係客觀嘅地方啦。嗱，譬如話我計數叻嘅，但係咧，喂，其實客觀其實要個計數叻嘅人冇用嘅喎。我要一個畫公仔好勁嘅，要做 presentation 好勁嘅。It's okay，咁即係客觀唔好就啦嚇。咁所以有陣時都即係時勢做英雄啊，或者英雄做時勢咧，都有少少咁嘅意思。咁但係起碼你知道自己中意啲咩先啦，或者喜好啲咩，同埋你知道個時勢係就啲咩啦。當然最 ideal 嘅就係咩咧？就係你叻嗰樣嘢，而時勢亦都係好衰呢樣嘢咧。嗱，咁你就好即係好彩啦，生喺一個好啱嘅個空間，令到你去發揮咯。咁但係就即係 going back to 啦，就係我覺得如果你有正向嘅思維或者係positive thinking，咁另外就係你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同埋亦都好了解客觀環境嘅話咧，呢個就可以砌到自己一個方向，令到希望係越嚟越順啦，定係越嚟越差啦。咁就變咗你個底氣越嚟越勁啊，定係底氣越嚟越低啦。有少少係咁咯，我同你嘅説法啦，我會咁樣再分析。好好啊。其實咧，真係我好開心咧，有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我哋年零前咧，即係大家有個 idea，就係大家一齊去 form，即係一齊 work together 啦。其實初頭我哋都未話好 clear 係咪即係 start as a family office service provider。但係當其時我好記得嗰餐飯咧，就我突然間 raise up 就係話，咦，其實我發覺我有 certain 好清晰我嘅 certain 嘅能力喺邊個位，然之後咧我又睇到就係、你係個你嘅aspect 喺邊個領域你又強喎，然之後我哋幾個嚟 Justin 啊、Ronald 啊、Haley 啊咁啊，大家即係睇到就係自己嗰個強點啊，係咪啊？大家又唔會攞好多 extra effort 出嚟，而我哋一齊 work together 咧，我哋就 I don't know it's gonna be a great big thing， but 即係我覺得 it's kind of like it's gonna be something， 即係咪啊 ？something that 我覺得哇，好似有啲嘢會發生啊，係咪啊 ？Very excited 去行。咁但係咧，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我真係好想即係 through 今次呢一個 channel 咧，同大家講就係咧，我同阿 Cliff 同埋我哋幾個股東咧都一致咧，就係同一個方向理念嘅，就係我哋都好睇好香港。即係我哋都好覺得咧，香港其實嚟緊落嚟咧，真係仲有好多機遇，其實有好多嘅機會俾我哋咧去把握。咁當然我哋要識 read between the line 啦，係啊。咁Clifford，我想問下你啦。咁你覺得香港啦，其實嚟緊落嚟嘅方向啦，會係點咧？嗱，我覺得香港有好多嘅優勢嘅，OK。咁其中一個幾明顯嘅方向咧，就係政府都成日講啦，超級聯繫人同埋超級增值人。我真心覺得呢個係做到。點樣引進來走出去？其實係好多商機嘅。咁嗱，香港嚟講，去譬如話就資金非常流動得好 free flow of capital 啦，人亦都自由流動啦，法制亦都係top notch 嘅 international， 咁即係好健全。即係如果你喺香港成立間公司或者投資，其實你唔會太過擔心，因為呢個 system 已經係 well proven 嘅啦。咁而我哋香港人，我哋可以講英文啊，可以講普通話，亦可以即係廣東話又掂啦。即係我哋有夾咗英文嘅。對。係咪先？咁即係其實我哋根本就係 trilingual or even more，OK？
咁所以其實我哋我哋不嬲，我成日中意，即係我中意睇籃球或者係踢波啦。我哋不嬲就係打國際賽，我哋唔係淨係打本土聯賽嘅。即係我哋可以打打 Euro， 亦都係打世界盃。咁香港人個定位係咁啊嘛，係好方便啊嘛。同埋你諗下，我哋個地理位置。OK， 我哋 part of 嘅大灣區，我亦都係即係 China 裏面唯一一個係計埋 Macau 啦，即係好呢個兩個特區好特別嘅。另外我哋如果你成個 Asia 點睇，我哋係喺亞洲嘅中心點。你去邊度？你去澳洲或者去中東。或者去日本或者韓國，其實都係相對方便。咁呢個地理位置又好難得嘅喎。咁所以如果你話作為點樣引進來走出去，嗱舉個例，你話好多海外嘅朋友想走去國內嘅即係呢個大嘅 population、大嘅嘅 market， 可能係大灣區或者甚至乎中國。香港有幾好進入點咧？因為 given 個 legal system 令到大家係好安心。又或者可能國內嘅朋友中意即係想依家叫出海啦，成日叫出海個 term 啦，我哋都可以帶出去，所以我哋喺嗰個引進來走出嚟咧，係發揮好強嘅優勢。另外就係都係嗰個金融中心 IFC 啦，即係我哋可以幫人上市，我哋可以幫人併購，我哋亦都有好多嘅即係譬如私募或者係啲 early stage 嘅 venture capital， 或者我亦都做好多個 private debt、private credit。其實成件事情金融產品係好多，甚至乎你話中意綠色嘅東西又得 ，green bond 又做得好，你中意虛擬一啲嘅 virtual asset 又得，係咪先？咁甚至乎香港你中意做 art 嘅，我哋 art trading， 我哋有好多好全球嗰啲 auction house， 冇錯，又有係咪先？咁其實甚至乎你中意玩人民幣港股雙幣嗰啲股票又得，你有咩地方係咁多套餐俾你揀咧？即係所以其實你成件事情配到，我就覺得你係可以係發揮得好好。當然到最終嗱，咁武器喺晒度，係咪發揮得好咧？都要大家團結努力嘅。咁但係你唔可以否認係真係好多武器擺咗喺度啊嘛。冇錯，所以我總體嚟講，我都好正面。冇錯，係啊，但係即係咧，我覺得咧，我哋講呢一樣嘢啦，當然有人 buy， 有人唔 buy 啦，咁樣唔緊要嘅。咁但係咧，我覺得真係好似話就係唔緊要嘅。但係我最主要有一樣嘢，我都好想同觀眾去 share 咧，就係我自己發現咗咁多年翻嚟之後咧，我覺得香港真係有好多武器等我哋去攞，等我哋去用啊，唔好要攞，等我哋去用。但係我覺得香港好特別一個咩地方咧，就係以前咧，其實就係大家有用好就係你唔需要去做 innovation， 其實環境已經俾咗個武器你啦。你用呢個迫擊炮啦，我哋做好晒啦，砌好咗俾你啦，你跟住做啦咁樣。但係其實真正嚟緊個方向，我覺得係咩咧？就係其實個香港大環境咧，就話俾我哋聽，我哋原材料做好晒啦，其實要好靠我哋去 innovate， 就係我哋點樣攞呢啲原材料砌埋一齊，成為一個武器而去出街，已經唔係再係話人哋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做，而係我哋真係如果嚟緊落嚟，我哋真係想成功，我哋真係好想揾到機會嘅話，係我哋要諗機會喺邊度，點樣去捉摸呢個機遇，把握呢個機遇 ，OK， 而我哋要去砌一個乜嘢嘅武器而去行，即係我覺得而家呢一個就係嚟緊，即係香港嘅新方向啦，即係好簡單啫嘛。大家我哋過往一個城市，其實城市咧有個好處就係咩咧？因為以前我哋英國統治嘛，咪英國話俾你聽我哋點樣做咯，我哋跟咯，係咪啊？總之我哋作為一個好嘅打工仔，或者之前我哋某個特首都宣揚噶嘛，打好呢份工係咪啊？我成日都唔 buy 嘅，我覺得一個政府唔可以咁樣講嘅，我哋唔係要打好呢份工嘅，係咪？咁嗱，當其時係你係 work 嘅係咪？但係我覺得而家就係咩啊？我哋係點樣去敷個大圍環境、國家嘅政策，甚至環球嘅政策裏邊，我哋點樣去 read through 呢啲嘅方向？點樣跟住個風？而我哋有我哋嘅原材料咧，去砌出嚟。當我哋砌得到咧，機會喺晒度。係啊，我覺得呢一個先至係我哋嚟緊落嚟，我哋即係成個香港嘅環境，所以我覺得
機會喺度，機遇喺度咯。嗱，咁啊去到呢一度啦，咁多位，咁就好開心啦。咁我哋有阿 Cliff 同我哋去分享啦，即係佢對於人生一啲嘅觀點啦，係咪啊？點樣去面對問題嘅時候，點樣去即係去突圍而出啦咁樣。嗱，咁所以咧，大家謹記啦，真係如果你覺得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同你有共鳴嘅話咧，記住 like、subscribe and share，OK？留啲 comment 俾我哋，俾多啲 feedback 我哋，咁我哋希望咧可以同大家多啲唔同嘅互動，好嘛？嗱，下一集我哋繼續咧同阿 Cliff 去探討下佢對於嘅大圍環境嘅經濟啦，甚至喺佢嘅投資上邊咧，亦都對佢嚟講有啲咩嘅人生嘅學習，希望可以咧俾到大家互相咧有個共鳴嘅，好唔好啊？好，呢一度 thank you，拜拜。拜拜。